如果好似我哋用希兒咁，佢跑得勁快，你完全控制唔到佢個出手時間㗎。可能艾斯坦出完手之後呢，下一個出手係你隻奶媽，咁你呢個效果就會食唔到啦。Yo， 大家好，我係奧斯卡，今日我哋繼續嚟玩呢個崩壞星穹鐵道啊！咁呢隻 game 咧，我哋之前有介紹過一啲角色啦，咁介紹過我哋個遺器啦，咁同埋我哋介紹過而家 up 緊時呢隻風頭火勢嘅角色，我哋希兒個裝備搭配應該點搭啦，光追用啲乜嘢啦，遺器用啲乜嘢啦，咁同埋佢個成個操作係點樣啦？咁但係我發現咧，原來我就冇介紹過咧關於啲光追嘅系統嘅。咁光追呢個咧，其實就我自己覺得啦，算係呢隻 game 入面咧比較唔係硬數值嘅一個內容嚟嘅。咩叫唔係硬數值呢？即係佢唔係單純夾硬將你嗰個角色嘅質素嘅素質。生命力、攻擊力、防禦力或者佢哋嘅爆擊率提升嘅一樣嘢嚟嘅。咁佢呢係每一件光追呢，佢都有自己獨特嘅特殊效果。譬如話我哋希兒件專武，佢加爆擊率嘅同時啦，佢又會因應你嘅速度會加你嘅爆擊傷害同埋傷害，仲有大技傷害嘅。然後保師啦，依件專武啦，拿塔沙嘅專武，佢會令到我個能力恢復效率咧提高。咁同埋我放呢個大技嘅時候，治療量會提高嘅。咁同我用呢個白路嘅專武係個效果唔一樣，雖然佢兩個保師，咁所以如果同一個角色啦，佢搭配唔同嘅光追呢，咁佢個效果都係唔一樣嘅。畢竟啦，唔係每一隻角色啦，佢都有佢嘅專武，亦都唔係話每一隻角色佢專武係一定啱佢隻角色用嘅。只不過系統係設定佢比較啱用，但係唔一定淨係得佢嗰件專武先啱嗰一隻角色用嘅。譬如話白路咁，白路雖然佢件裝備唔好睇，佢加生命同加治療量啦，係嘛？呢個真係好萬用無論你邊隻布斯都可以用到嘅。咁佢第二個效果啦，咁佢就唔係加呢個能量回復，即係唔好似拿塔三加能量回復啦。咁佢呢係會按照嗰個治療量記錄，咁然後可以令到對手受到附加傷害嘅。咁個效果係比較獨特，佢一隻布斯之餘，佢又可以打人。咁所以咧，如果我哋裝備唔同嘅光追嘅話呢，我哋嘅角色嗰個運用方式呢都會唔一樣嘅。好啦，咁今集啦，我哋就唔會介紹晒所有個光追嘅，畢竟大家可能都知道有邊啲光追俾你嘅輸出用係比較好。咁我今集就比較去針對介紹我哋呢個銅鞋角色，即係我哋呢一個叫做平雲啦、布洛尼亞、艾斯坦而家暫時呢三隻銅鞋角色啊嘛，佢哋應該用啲咩光追，同埋遺器應該要點樣搭配啊？咁因為呢一個咧係一個輔助型嘅角色，所以佢玩法比較多變，而且佢嘅光追咧個效果咧都比較獨特嘅。如果搭配得好，配合埋遺器嘅話咧，係令到我哋嘅輔助角色咧可以增加呢個輔助嘅機動性嘅。講到好似好複雜咁啊，但係唔使驚。咁一陣間介紹咗之後咧，咁相信大家就會對呢個光追，我哋銅鞋角色有咩光追，大概有個概念㗎啦。OK， 咁如果條片啱幫到大家嘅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朋友仔，有流量先有動力㗎嘛。好，咁我哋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啦。嗱，我哋先介紹我哋嘅角色先。嗱，我角色咧而家呢個銅鞋角色 support 角色啦，我哋有呢個艾斯坦同埋平雲嘅。嗱，咁我講下兩隻角色嘅定位先啦。艾斯坦啦，佢招大嘅攞嚟加速度嘅，咁主要攞嚟輔助嗰招技能係呢招天象學啊。咁天象學可以疊5層嘅攻擊力啦，500中40，即係成隊咧係可以加到最多差唔多40-50% 嘅攻擊力嘅。咁但係呢度有個問題啊，就係佢第二回合開始嘅時候咧，回合會降低3層嘅層數，即係話佢只能夠喺一打多嘅時候或者頭幾回合先會發揮到佢最大嘅作用。如果唔係打王嘅時候咧，基本上呢個角色咧淨係疊到1到2層嘅啫。咁所以咧佢作為一隻 support 係有局限性嘅。咁如果你話對比起庭雲呢啲咧直接技能戰技就係幫你嘅角色加攻咁然後佢嘅大技就幫你加角色加傷害，然後再恢復能量，即係冇呢啲角色更直接咯。咁所以我哋今集就唔講艾斯坦啦，除非艾斯坦係啲特定場合，譬如話打我哋第6宇宙嘅科利亞，咁佢可以做一個破盾角色，因為佢戰技係多段火屬性傷害，可以多段破盾除咗呢啲特殊嘅情況之外咧，咁我哋就基本上都係用庭雲嘅。咁同埋有一隻當然啦，我哋噏緊嘅一隻角色唔係
立緊嘅角色，即係我哋保持有得抽嘅布洛尼亞。咁啊，布洛尼亞呢隻角色啦，咁你當佢係一隻可以拉條嘅角色，即係話佢可以將你嘅輸出角色直接拉到上去你嘅行動條嘅第一位，咁即係即刻俾佢一個再動效果，然後再會加攻加傷，咁然後佢就可以即刻打啦。咁所以配搭起一啲機動性高嘅角色咧，譬如話希兒咁樣佢打咗幾下之後咧，跟住再靠我哋布洛尼亞拉佢上嚟，跟住咧咁佢就可以再打多次啦。然後佢只要大技都係加傷嘅。咁停雲啦就係佢嘅戰技加傷同埋終結技會加能量同埋加傷害，三隻角色大概念就係咁啦。咁好啦，我哋講今集重點，我哋應該放咩光追？光追啦，我哋就不如睇一睇一個圖表啦。好，咁我哋睇下呢個 website 啊，呢個 website 其實有晒我哋而家一啲光追喺度啦。咁我哋淨係睇同系嘅4星光追。4星光追咧逐個睇啦。咁其實咧大部分咧我自己覺得咧都唔係話太實用嘅。唯一我覺得用到嘅咧就係呢一個過往未來啊。第二個呢個布洛尼亞專武但戰鬥還沒結束。咁第三個就係呢個冇啊。咁呢三個咯，我自己覺得咧係可以放到上場嘅。咁我呢度咧就介紹下其他光追有邊光追，咁其實就冇話特別好用啦。咁我哋先講下呢個鏡月財運之意啦。呢一張卡咧唔係話佢唔好，只不過我哋有更好嘅選擇。原因係因為我哋配對嘅時候咧，通常都係一隻輸出一隻輔助兩隻奶媽，或者兩隻輸出一隻輔助一隻奶媽，又或者一隻輸出兩隻輔助加一隻奶媽。但係如果我嗰隻角色係用咗我呢一個鏡月財運之意嘅話，證明我嗰隻輔助咧，佢放佢戰技或者大技嘅時候咧，佢唔會有一啲額外嘅效果，因為呢張卡嘅效果係會 randomly 幫我上一個加攻嘅 buff 啦，加全隊爆擊傷害啦，同埋加呢個能量恢復率嘅一個效果嘅。咁而佢加嘅數值咧，亦都唔係特別高。你諗下，其實如果你特一嘅話，唔係零特嘅時候，你只係得10%、12%、6%，咁所以佢嘅價值咧就冇咁大啦。咁呢度咧，如果我介紹一陣間我比較覺得有用嗰幾張光追嘅話，你就會明白嗰個分別去到邊㗎啦。咁另外咧，幾張冇用嘅咧，就係呢個記憶中的模糊啊，呢個係加擊破傷害同埋會加呢個能量恢復，我覺得就麻麻啦，咁我就唔會用到嘅。咁另外呢個啦，與行星相會啦，咁呢個啦基本上就係艾斯坦專用嘅一個光追嚟㗎啦，因為佢要搭全隊火屬咧，基本上先可以發揮到嘅效果嘅。咁所以以上呢幾張我就覺得暫時就冇乜用啦，嗰個價值就唔係好大。咁反而啦，我哋而家介紹嘅接白流幾張，我覺得個價值就非常之 OK 啦。嗱，咁我哋而家3隻輔助角色，一隻停雲，一隻布利尼亞，一個咧就係我哋嘅艾斯坦啦。咁我哋嘅過往未來同埋但戰鬥還未結束咧，你唔好理佢嗰堆效果，總之佢就係放完技之後，令到我下一個行動嘅角色咧就會上一個加傷嘅 buff 啦。咁所以啦，除非你係用布洛尼亞，咁如果唔係嘅話咧，你用停雲又好啦，或者你用艾斯坦又好啦，佢放完技之後，下一隻角色咧一定要係你嗰隻輸出角色，即係你要控制嗰個速度啊。換句説話講，你如果控制唔到你隻角色個速度變得更穩定嘅話咧，咁呢一張卡咧你就唔係太用到啦。因為咧，如果好似我哋用希兒咁，佢跑得勁快，你完全控制唔到佢個出手時間㗎。可能艾斯坦出完手之後咧，下一個出手係你隻奶媽，咁你呢個效果就會食唔到啦。嗱，咁但係如果你用布洛尼亞嘅話，呢個就冇問題，因為布洛尼亞個戰技係直接將你嗰隻輸出角色咧係拉到上嚟下一個出手，咁所以咧布洛尼亞就冇呢個問題。咁所以呢張卡咧基本上就係你唔用希兒嘅情況之下，你可以穩定知道你嗰隻輸出角色係跑喺你個 support 後面嘅，咁你就可以用非布洛尼亞嘅輔助角色，然後用過往未來或者呢個但戰鬥還未結束。咁如果你係用希兒嘅話，你就必定要用布洛尼亞先可以發揮到呢兩張卡嘅效果。OK， 大概就係咁啦 ，concept 就係咁啦。咁另外呢張卡咧就係比較通用，我覺得非常勁嘅一張卡，就係冇啦。呢一張卡啦，咁佢咧就係放完大技之後咧，可以令到我哋全隊個行動條咧提前嘅。咁你唔好提前幾 percent， 總之佢提前。總之呢隻回合制 game 你提前就係勁啦。放咗大技之後，成隊拉條，無論你係輸出又好，無論你係保師又好，你都可以即刻行前你嘅行動值，即係話你可以按多技下掣，就算你唔放技，你普攻你都可以加戰技點。呢一個咧真係無敵嘅啊！呢張卡個價值咧分分鐘咧，我覺得仲勁過後面嗰幾張啊！即係分分鐘勁過呢張5星好嘅情況之下
咁我哋介紹呢幾張卡之後啦，咁我哋介紹下個維氣要點樣搭配啦。我哋翻嚟我哋隻 game 度啊。嗱，維氣方面啦，我自己覺得基本上如果係 support 嘅話咧，我都建議一律全部都係放呢一個風屬性嘅套裝。風屬性嘅套裝咧，佢就係放大嘅時候咧，令到佢自身個行動條會拉前。輔助角色最好佢一定要裝跑鞋，跑鞋加速度，然後附件全部個副屬性咧最好都要加速度，然後裝呢個風屬性套裝，盡快出手，盡快出力量，盡快放大技，盡快發揮到我哋呢個效果，然後用冇將成隊拉條呢個咧就係玩 support 嘅一個概念啦。但係啦，我哋有一個角色咧，其實可以用其他嘅選擇嘅就係波利亞。波利亞因為佢放佢戰技大技嘅時候咧，加上咧佢會按翻自己嗰個爆擊傷害嚟做參考值嘅，所以咧入面嗰件啦，你係可以放爆傷嗰件套嘅。咁啱全部掉晒，因為我冇波利亞，咁所以大家可以因應呢個情況而決定咯。但係如果一般嚟講停魂啦，大家通常都會有嘅，咁我建議就用呢個風屬性嘅呢一個套裝，咁然後再加我哋呢個冇嘅光追，做一隻輔助角色咯。咁你諗下，如果希兒跑得咁快，咁再加埋我停魂幫佢加能量，跟住我停魂幫佢加能量嘅同時，仲會幫佢拉條嘅，件事係幾咁變態。加上我隻希兒係用緊風屬性呢個套裝嘅，咁成個概念就係咁啦。如果你有布洛尼亞嘅話，我都幾建議大家再去換咗佢嗰個專武嘅光追嘅，咁但係因為我冇啦。如果你就算冇啊，咁其實都可以換，因為呢張卡咧唔會冇用嘅，只要你控到嗰個拉條，其實就好犀利噶啦。OK， 好啦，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大家理解下我哋而家現有輔助角色嘅一啲光追，同埋我哋現有輔助角色嘅一個配裝方法啦。咁呢個都唔係絕對嘅，只不過我玩慣咗，我覺得回合制嗰個行動條就係佢最重要嗰樣嘢啦。與其我去加啲個百分比唔係好高嘅傷害，不如我將佢個行動條拉高，然後我去出多幾招，係咪？好啦，咁今集就嚟到啦。如果條片幫到大家嘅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朋友仔。如果想一齊打機嘅話，就加我哋 Discord 群啦。記得 like、subscribe、share， 有流量先至有動力繼續做片。我係奧斯加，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